我睇你真係個人即係好有頭腦咯，好識分析問題咯。我今日上嚟，我係想即係我有事想求助你嘅。咩問題啊？我個女，我而家揾唔到，我打電話都佢已經拉黑咗我，我真係而家我揾唔到佢，我唔知佢會發生咩事，我好擔心佢，所以我想話通過你個平台睇啲，你可唔可以幫下我？你個女嗯，點解咁講呢？哎呀，我都唔知啊！我同你講啊，我女咧就即係舊年嗰時就啱啱畢業啊，大學畢業大學咁，畢業㗎啦？嗯，係啊，我50歲㗎啦，我同你講，我哦，姓唐嘅，我叫唐唐敏敏。唐敏敏，敏姨你好。啊啊啊！咁佢而家都仲係實習緊啊嘛，嗯，咁我都唔知佢做咩嘢喎，佢而家攞住咁多銀紙，佢連招呼都唔同我打。係啊，本嚟啲銀紙我都係俾過佢啊，等佢第日做嫁妝啊，我都唔知做咩，攞幾多錢啊？攞咗幾多錢啊？佢攞咗我35個啊。點樣攞法㗎？喺邊度攞啊？你放喺現金喺屋企啊？唔係，咁我一般咧，即係隔多即係隔幾日我會執下屋噶嘛，咁嗰日我執屋嗰陣時，我就發現我少咗張卡嘅嗬，咁我嗯，咪嗱聲去銀行嗰度 check 咯，一 check 死咯，我35個全部都唔見晒，俾佢因為個密轉晒啊？係啊，因為個密碼就得個女同我先知嘅，咁佢上個月都翻過嚟咁樣，咁唔係個女仲有邊個啫？係咪啊？咁我咪打電話咁俾佢咯，打電話俾佢，佢就開頭就唔認嘅，咁我就諗即係你唔認，咁我兩樣我如果你真係唔認嘅話，你覺得你係真係冇攞，咁我就要報嗰啲有關部門啦咁樣。後尾個女可能聽到我咁樣講啦，咁佢就認咗，佢就哎呀我攞咗，你唔好理我呢啲嘢啦咁。咁佢哦，而家佢連我都拉黑埋咁樣，咁後尾我冇辦法係咪啊？我好驚嗯，佢出事啊嘛，唔知有咩事咁樣，我就揾到佢嘅同學，因為佢同學嚟過我屋企啊嘛。嗯，我同學就講，佢話即係話我女啊，我女叫陳曉君啊，嗯，佢話阿君君，佢話而家根本都唔喺嗰度實習啊咁樣，死咯！我真係我老師，我真係好急啊！你知唔知我而家擔心佢唔知有冇咩即係擔心佢俾安全人哋呃咗係咪？係啊，都最緊要我又驚安全問題啊！因為佢帶住咁多銀紙，你老公咧？哎呀，我自己我自己湊大佢嘅，哦，嗯，咁而家咁你想我點樣幫助你？即係我就打唔通電話係咪啊？咁我就我好驚，哎呀！我而家驚到我好亂啊，所以我上嚟叫你幫我，即係睇啲你打唔打得通，即係我見你平時好識講嘢啊嘛，講嘢又溫柔，又可以幫人哋解決好多問題，所以我話你睇啲可唔可以幫下我，勸下啲我女問清楚咩回事咯。你可唔可以叫佢上咪啊？咁我都打唔到佢嘅電話，想叫佢上咪，我可以哦，俾個聯繫方式俾你，好冇？咁啊，哦，打唔打啊？直播間朋友仔，嗯，俾渣男呃銀紙啊，拉黑咗，打啊，打嘅扣一字咯，好冇？50歲，唉，打咯。嗱，我發一個字喺呢一度嚇，你喺呢度發喺我呢個號好嘛？好啊，好啊，好啊，我打好多個666嗰個，你發一發喺呢個位置，有個多字開頭嘅，好嘛？好啊，好啊，你等一等先。我女叫陳曉君喎，陳曉君啊？係，哦，你等我一下嚇，我而家發，嗯，我即係啊，你唔睇就睇，你你你唔使心急嚇。我睇遇到問題先去慢慢去解決，唔使去心急。你話真係要我上嚟咩嘢，我就真係未試過，我要慢啲劑喎嚇，慢啲唔緊要。哎嗯呀，你等我一下，嗯，唔使唔急，慢慢嚟。嗯嗯嗯，哦，我見你平時咧真係即係好識幫人解決問題，所以我上嚟求你，你一定要幫我啊！阿安安老師，我發咗過去，你唔知啱唔啱啊？你唔使咁心慌，遇到問題先去解決好嘛？嗰啊，個
有粉絲270燈牌嘅朋友仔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嚇。我叫小助理去聯繫一下，我叫小助理去聯繫一下嚇。等一等啊，佢需要啲時間。我發咗個 number 俾佢，你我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即係你個女幾時變到係咁樣㗎？我女幾時變到咁樣？嗯，佢之前係唔會嘅，你知唔知？之前係唔會㗎。係啊，佢之前唔會嘅。佢個人，哎呀，我都搞唔清佢做咩而家變到咁樣樣，突然間我好驚佢咧。哎呀，嗰啲後生女好似即係可能接觸社會簡單啲，我好驚佢俾人。即係佢舊年先至啱啱畢業㗎。係啊，就出嚟實習啊嘛。咁佢而哦家仲係實習緊，即係未正式揾到單位都係叫實習㗎啦，係咪？咁我哦，咪咁我哎呀，我好驚佢太簡單個頭，又揸住咁多銀紙，我都唔知佢而家咁細個人攞咁多銀紙做咩嘢，所以我而家好誒，亂啊，你知唔知？你等一等先，唔好急嚇，我等小助理。啊，哎呀，唔好接電話，你等一等先嚇，唔好接電話嚇。哦，哎嗯，呀，死啦！我真係佢平時陌生電話都唔接嘅咩？咁佢應該會接㗎吧？我又冇聽過佢，反正我聽佢講話，有時嗰啲白撞電話佢都喂喂聲嘅，咁樣聽到聲唔對，佢就會唔接咁樣。哎呀，而家我唔知佢有冇變咯，反正佢又唔會話唔接電話咁樣嘅。哦，嗱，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嚇，粉絲燈牌走一波，粉絲燈牌走一波先。係啊，上一個粉絲燈牌先，人頭幫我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好嘛？人頭幫我上一個粉絲燈牌嚇。咁佢阿安安老師，嚇？咁你有佢號碼，你直情叫佢上嚟得唔得？如果佢唔接，唔係，我叫佢再換個電話去打一打。哦，哎啊，呀，真係麻你煩晒你。等一等，因為有時候小助理嘅話要佢聯繫嘅話，佢都要時間㗎嘛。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佢會有方法嘅，你放心啦。我真係太心急個頭啊！唔使心急。嗯。平時你哋有冇話有過呢啲咁嘅案例嘅啫，幫得到人嘅啫？我聽過好多嗰啲婆媳㗎，嗰啲咁嘅，好似呢啲我就都有嘅，都有嘅，即係一般就會去睇下可唔可以調解到下咯。調解得到就調解，如果調解唔到都冇辦法嘅。哦，好啦，你嗯。你夠識講嘢，我同佢講嘢咧，我驚一講就到時又頂頸咁樣。哎呀，我好驚，加上我又唔係太識講嘢，佢讀書讀得多，我講佢唔贏嘅有時，即係你好驚佢㗎？有少少咯。嗯。係啊，我又睇得多，而家唔知係咪啲後生嘅喺出邊，哎呀點樣講都唔知，都好似越嚟越任性啊，還係點樣？反正我百思不得其解咯。阿安安老師，嗯，等等先嚇，唔使急。好嘅，哎呀，真係麻煩晒你，我都唔好意思走上嚟呢度咁樣揾你。嗯，唔緊要，唔緊要。嗯，睇下未知啊？佢打緊，佢話打緊，哦，通緊電話。我好驚嗰啲咧，嗰啲人話去嗰啲即係出去嗰啲咩金山角嗰啲咁嘅，我好驚嗰啲一陣間話少咗呢
個機器少咗呢嚿，少咗嗰嚿，我真係好驚啊！你知唔知啊，安安老師？你驚佢俾乜嘢啊？我驚佢俾人嗰啲咩免咩電嗰啲啊？係啊，應該唔會吧？嗯，有粉絲燈牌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嚇。哦，粉絲燈牌走一波，粉絲燈牌走一波，粉絲燈牌走一波。嗱，上一上粉絲燈牌先啊，因為嗰邊聯繫人咧真係要時間嘅。嗰個優字係啊，擔心呢樣嘢都正常嘅，確實係我哋村都有一個人係咁樣。係啊，大家上一上粉絲燈牌先好冇？有冇朋友仔唔識上粉絲燈牌㗎？有冇朋友仔唔識上粉絲燈牌㗎？呢一個位置點擊入去上一個粉絲燈牌就夠㗎啦。其他禮物唔使去送嚇。仲有呢，就係幫我衝到10萬讚好嗎？嗱，其實你哋點解唔留意下我手指輸入呢個位置呢？呢一個位置點擊入去送一個粉絲燈牌就 OK 啦。如果係第一次量嗰啲呢，佢有一個加入粉絲團。然之後再贈送主播一個幣，一個鑽石其實就係一個斗幣，即係1毫子。你哋千祈唔好以為係1蚊雞吓。咁耐啊？係啊，有粉絲燈牌上一上粉絲燈牌先吓。粉絲燈牌走一波，粉絲燈牌走一波吓。你咯，唔係真係個個打電話都打唔到吧？如果咁樣，我仲夠驚啊！你先唔好緊張先啊，阿唐姨。唔使去緊張，其實有時撐住我自己。你平復下自己，淡定啲，好嗎？你飲啖水先。好。佢有幾耐冇接你電話啦？都好耐冇接啦！我而家我拉啲，哇，都差唔多1個月都有啦。好啦，有粉絲燈牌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吓。K 哥做乜嘢？K 哥，冇，我上嚟安慰下呢個情緒啫。但係你嗰邊好嘈咧。嗱，如果係按照嗰啲咧，佢唔會攞你錢嘅，佢首先會打電話問你錢，冇錢啊，然後再咁樣嘅。依家你個女攞咗你嘅錢嘅情況下，就唔係嗰啲噶啦，佢一定係攞咗你錢，驚你唔夠膽面對你嘅啫。聽得明唔明？如果係免咩嘅電嗰啲咧，佢第一時間佢會聯繫你問你攞錢熟人，然後如果你冇嘅情況下，佢先做下一步賣乜嘢。所以呢個情況唔係，依家係你個女攞咗你嘅錢去使，唔知有咩急事。K 哥，我唔知呢個邊個嚟嘅。你好啊。靜下音先。你好。你好啊。K 哥，你嗰邊靜一靜音先，好嘈啊。即係我翻落去啦，靜。頭先有個人打電話俾我，叫我上呢度嚟做咩啊？你係咪叫曉君啊？係啊，做咩啊？你而家喺邊度？我去邊度關你咩事喎？你搵我做咩喎？我係受你媽媽嘅委託。你而家去咗邊度？佢而家擔心你出事。你而家去做乜嘢？唔聽人哋電話啊？吓？你食飽冇嘢做啊？喺度管閒事啊？我嘅事關你哋咩事喎？佢搵我咪搵咯，等佢搵咯，關你哋咩事咧？唉，你先唔好對我呢有嗰個意見先，可唔可以放低成見，好好地傾個偈，得唔得？係咪嗰個老爺俾咗你咩好處啊？嚇，到處度揾我，我嘅事唔使你講，唔使你理，話你知，你叫個老爺過好佢日就得啦，唔好佢喺度管我。你以為佢係乜水啊？嚇，唔好同我講佢。
你而家你做乜嘢攞咗你媽媽嗰個30幾萬先？你可唔可以？到底係咩回事？咩回事啫？我同你講啊，我係攞咪攞咗咯，攞咗又關佢咩事喎？佢理得到咩？佢以為啊霸佔到我阿媽個位置啊，然後我老豆都霸佔埋係咪？然後嗰屋企都俾佢霸佔埋係咪？真係你以為佢係乜嘢嚟㗎？死老嘢啊！我同你講，佢又唔係我親生嘅，我又唔係佢生㗎，佢有咩權利管我啊？呢啲銀紙啊都唔係佢嘅，我同你講。咩意思啊？你唔係佢親生嘅咩意思啊？咩意思？佢冇同你講咩？竟然求到你呢度嚟咯喎，講到你呢度嚟咯喎，都冇講清楚係咪啊？我唔係佢生㗎，你以為佢乜嘢啊？想霸佔嗰啲嘢啊嚇？嗰啲銀紙啊係我老豆留俾我㗎，同你講又唔係留俾佢嘅，佢好想霸佔住啊！你講啲道理好唔好？又一個刁蠻女嚇。咩刁蠻女啊？咁佢幾歲？啊咁佢幾歲開始養你湊你㗎？嚇？佢幾歲開始湊大你㗎？咩湊大啊？我10幾歲咯，嗰時都成十幾歲咯。咁成十幾歲湊到你而家咁大，咁生母不及養量大。我食嘅米係我老豆做㗎，我用緊嘅嘢，讀書都全部都係我老豆揾嘅，關佢咩事啊？咁而家佢只係擔心你，唔知你有冇俾人哋呃？咩呃啫？我有咁蠢咩？我都讀埋大學啦，點會俾人呃哦？借口嚟嘅咋，收埋佢啲好心啦。咩收埋佢好心？其實你係咪同你養母有啲乜嘢問題啊？你哋之間係咪有啲咩矛盾啊？即係多管閒事咯，我睇唔出佢咩？我攞啲銀紙嗰啲又唔係佢嘅係咪？係我老豆㗎，關佢咩事喎？咁你攞呢？咪攞咗咯。咁你攞呢筆銀紙去做乜嘢？佢又唔係話唔俾你去攞，但係你攞呢筆銀紙去做乜嘢先得㗎？嗯？你收聲啦，關你咩事喎？唔關你事，係咁啦，唔好喺度嘈嚟巴閉。我同你講，我嘅事係我嘅事，我自己會處理。佢以為佢哋乜水啊嚇？我又唔係佢生嘅，又唔係佢養嘅。發生咩事啊？做咩事啊？無啦啦俾人鬧㗎？啊？喂，阿唐姨啊，唐姨，喂，哎呀，發生咩事啊？點解佢話你唔係佢親生嘅？咩事啊？哦，哎呀，我同你講啦，我真係確實唔係佢親生阿媽嚟嘅，我係同佢爸爸咧，即係屬於重組家庭嗰種咯。即係你係小花上位啊？會唔會係啊？唔係啊，唔係啊，絕對唔係呢回事啊。咁佢爸咧人唔係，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好惡，好抗拒，好惡死啊！即係我想知道咧，就係話，你會唔會係花姐上位，然之後導致成你哋之間有啲咩矛盾？你冇同我講嘅。冇，絕對唔係呢樣嘢，我冇呢樣嘢，我同你講由頭講到尾。佢阿爸咧就係一個即係好善良、好淳樸嗰啲人嚟嘅。咁佢阿媽咧就即係嗰陣時大概應該係7、8歲嘅時候吧。佢即係我聽佢阿爸講咧，佢阿媽就唔喺度咧。咁就佢自己一個人帶住個女過。咁識咗我之後咧，咁佢知道我中意個細路啊嘛。咁又知道我即係之前反正我之前嗰種，即係反正我都係苦過嚟嘅人咯。佢就知道我之前咁樣，咁佢又見我對個女幾好，咁我哋兩個人咧就咁樣就喺埋一齊咯。喺埋一齊嗰陣時，嗰個女都已經即係已經係12歲啦吧咁樣。咁我哋而家咁樣都過咗成13年啦。個女係而家即係你養到佢13年嘅男啊？呢個女係
即係咁嘅，咁佢阿爸就開車嘅，就成日都喺出邊跑，咁咪即係都算我一手一腳湊大佢咯，係咪啊？都算咁10歲一路湊到咁樣，咁咪就喺而家可以講係舊年啊，舊年4月應該係4月份嗰隻時候咧，咁佢阿爸就因為開車，你知㗎啦，有時真係有意外發生㗎嘛，就咁樣就走咗，咁人哋就賠咗35個，所以佢就成日口口聲聲話呢啲銀紙係佢阿爸留俾佢嘅，所以我覺得而家啲後生咧，可能即係你對佢暗好都好啊，個人可能有私心嘅，咁佢就可能擔心我即係即係攞咗佢阿爸啲銀紙咯，咁樣樣佢就成日問我，咁我諗住你咁後生咁咩嘢咩社會閲歷都冇係咪？你攞筆銀紙，我驚你俾人呃㗎嘛，係咪啊？咁我就話同佢即係保管咁樣，我唔係話唔俾佢嘅，咁樣我點知道佢咁樣樣啫？係啊，所以而家即係個女咧就以為你攞住佢筆銀紙要去揾其他人啊？我唔係話唔揾其他人，我係驚佢俾人呃揾其他人咧，應該話未有嘅，咁細個係咪啊？我驚佢啲銀紙有時人哋話水能載舟，亦能覆舟，我驚佢揸住咁多銀紙有事幹啊嘛！我唔係話要霸佔佢呢啲銀紙，佢呢啲銀紙本身係佢阿爸嘅，佢都有份嘅，佢一啲都唔理解我。所以我就想嚟求助你，安安老師，你睇啲可唔可以再幫我揾下佢啊？好唔好？而家咁樣我哋到時真係咁多年你話冇感情就假嘅，雖然唔係話自己生嘅啫，係嘛？到時冇女都冇得做啊！你睇啲可唔可以幫我哋？你哋之間一直嘅感情好唔好啊？我想問下。即係又唔係話唔好，反正都係母女相稱咯。你話同人哋嗰啲嗰啲親生嘅，可能真係有啲隔閡啊嘛。畢竟我嚟佢屋企已經有咁大咧，係咪？哦，咁你同佢之間冇其他矛盾？就係冇啲乜嘢冇講出嚟㗎？因為如果我乜嘢都唔知，我好難以去同你哋溝通啊！點解你唔生小朋友咧嚇？你同佢阿媽媽喺埋一齊嘅時候，你同佢爸爸喺埋一齊嘅時候，你係咪一分啊？咁我唔係一分，我係咩嘢？咁其實嗰陣時要生咧都可以嘅，但係我諗到，哎呀，我一個即係有個女喺度啦。如果我同佢再生一個嘅話咧，我驚肯定會有矛盾嘅。咁佢老豆對我確實係好好嗰陣時，所以我就即係冇同佢生到咯咁樣。哦，即係你聽佢語氣關係唔係幾好，係咯？我就係聽阿君君嘅語氣，好似同你好大嘅怨恨，好大嗰啲受咩考嗰啲咁嘅嘢咁，所以我都唔知道無從下手啊！有時候如果你唔講真話，就點解會你哋兩個關係會搞到咁差？如果你真係以前就對佢好好嘅話，點解會其實有冇結婚證啊？咁其實有。咁其實我對佢，我真係可以講係視同己出啊！我唔會話有咩諗法嘅，所以我係咪話而家啲，反正平時同你講嘢有啲吞吐嚇，你係咪太緊張嗰頭定係點樣啊？我而家我真係確實心慌啊！係啊！我真係我好驚，我咁多年，你話白養又好，白湊又好，係咪啊？我真係驚單身，第日冇咗佢㗎。好窒窒啊！唉，聯繫你哋幫我上一上粉絲燈牌先好嘛？你我再睇啲啦，我再打個電話嚇。我睇下先，再打個電話睇佢接唔接先。我口窒，我唔係話我講大話。唔係，我聽佢。
誒，冇接我電話嘅，什麼鬼？冇接我電話嘅，cut 咗我線嘅。嗯，邊個嚟嘅？喂，你好。又做咩啊？都話冇嘢講咯，又連又喺度打。唔係啊，君君，你同你嘅繼母係咪有啲咩矛盾啊？你可唔可以有啲問題可以喺度解決咗佢先啊？咁你媽媽呢邊咧又一直都同我想要求我想我去幫助下佢，但係我呢邊咧又唔知你發生咩事，你可唔可以講下發生咩事啊？究竟點解你同你後母咁大嘅怨恨嘅咧？哎呀，邊度鎖得住啊？鎖唔住噶，粉絲燈牌亮一波先好冇？哎呀，邊度有鎖得住嘅直播間嘅啫？你哋一個二個係，即係冇得。我同你講，我阿媽咧，之前我阿媽對我好好噶，但係佢點樣走嘅我就唔知。後尾咧，就我阿爸話呢個以後都係我阿媽嚟噶啦。反正我就覺得佢唔係親生嘅，反正就係覺得佢人哋都話啦，後媽都唔好嘅，後媽咧都係假嘅，咩狐狸精嚟嘅。點解咁講呢？你可唔可以講下呢個直播間咧係幫你不幫親嘅？睇下可唔可以化解下你哋之間嘅矛盾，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大嘅偏見同埋咁大嘅矛盾？話鎖住嗰啲俾洗腦啊，冇得鎖住噶吓。嗯，隔離鄰舍嗰啲人嗰啲阿姨都係咁講噶啦，一直啊佢同我阿爸好好，你知唔知啊？我讀書啊冇考到嗰啲，我有時啊我冇認真啦，個分數考得唔好。然之後你知唔知啊？佢就喺我阿爸耳邊嗰度講，搞到我阿爸就喺度鬧我，你知唔知啊？鬧你乜嘢？佢真係好衰噶，佢就話我咯唔認真咯，又話我乜嘢咯？話你唔認真讀書啊？係啊，阿君君，其實你真係一啲都唔理解我心啊！咁多年我點樣對你，我真係好似自己嘅親生女咁樣對你，你睇唔到嘅咩？你想食咩嘢啊？同埋你自己同你同班嗰啲同學比下啲你。即係除咗校服啊，你平時着嗰啲衣服有冇話比人哋差嘅？我真係一樣都冇話代薄你嘅，好似自己親生女咁。咁畢竟你爸爸係即係我同你好似你講嘅，我唔係生你嗰個。如果我唔同你阿爸講你嘅學習成績係咪啊？我覺得咁樣即係好似唔係咁好咯，係咪？到時第日真係有咩嘢，你阿爸會怨我㗎嘛？呢啲嘢我肯定要講。我嘅出發點，我係一定係為你好嘅。我都希望你咧，將來即係讀好書嚟，即係有個好嘅前途。咁你有好嘅前途，你先正個人先正能夠上個高嘅檔次啊。咁對於你未來即係揾男朋友好或者咩好，咁你自己身價高咗，係咪條件就揾啲好啲㗎？你有冇？你真係一啲都唔可以理解我嘅。你喂，唔好等一等先嚇。阿曉君，你等等我問阿唐姨啊，你當時跟佢阿爸嘅時候幾大年紀啊？我跟佢嗰時，嗰時係嗰時係30幾，都未夠40。未夠40。係啊。哦，即係未夠40嘅情況下咧，其實係可以生一個嘅，但係曉君，你了唔了解到點解人哋唔生咧？嗱，如果未到40，正常佢係就算40幾都可以生噶吓。咁點解？阿君君，阿安安老師，即係而家我先正講出嚟，嗰陣時我有過噶，但係即係我自己掙扎過，你知唔知？即係該生定係唔該生啊？係啊，嗰時因為呢個女係大啊嘛，如果呢個女係 BB 咧，即係1、2歲咧，佢係唔懂事咧，我可以生，你知唔知？因為我睇到過太多嗰啲家庭矛盾啊。哦，而且養育細蚊仔，你估真係話咁易咩？生出嚟係咪啊？咁即係咁長嘅教育嗰個過程好漫長噶嘛，所以我都係自己忍痛就冇要到啊！你知唔知？咁你自己去就夾咗佢啦？係啊，咁當時
佢阿爸都唔願意去夾㗎。都唔願意嘅，即係我講出咗我自己嘅顧慮之後啊，咁佢阿爸即係都冇辦法咯，咁佢就我咁樣。講得咁好聽，係咪自己懶啊？成日啊，我自己啲衣服啊都唔肯幫我洗啊！我啲同學仔，人哋個個啲阿媽啊幫埋洗埋衫褲啦，同埋嗰啲嘢啦，平時啲垃圾啊掉到到處都係，人哋阿媽都唔會話嘅。但係你咧，我又丟一件嗰啲嘢一跌落地下就話叫我自己執起嚟，然後我啲衫褲都唔同我洗。你自己咩生唔生仔啊？如果你生個細路仔，到時啊，咁你就驚做嘢啊嘛，驚湊細路仔嘛。我平時啊，都去學校啊，都自己行路嘅。人哋嗰啲阿媽咧，個個都係攞個車送到學校去，你送過咩？嚇？嗱，呢一樣嘢咧，我要同阿唐姨去澄清一下。你明？你當時已經10幾歲啦吧？係啊。你10幾歲嘅情況下，你10幾歲嘅情況下，咁你點解當時仲要人哋要車去？你覺得呢一種就為你好？佢係鍛鍊你嘅時候，點解你體會唔到呢一樣嘢？仲有一樣嘢就係、你10幾歲女啦，你應該要獨立。譬如啲衫要自己去摺，譬如家務你要幫手去做。人哋嗌你去做呢啲嘢嘅情況下，就唔係話去折磨你，亦都唔係話對你唔好。點解你可以將呢一樣嘢人哋鍛鍊你嘅情況下，你可以當係覺得人哋對你唔好咧？我唔明白咯。係啊，我嘅初衷就係咁樣樣嘅。你即係教育子女，唔係話哇佢要咩嘢啊百依百順。當然生活所需嘢咧，你係要即係照顧周到。但係你話至於好似幫手做家務啊呢樣嘢，我覺得應該自細就開始學嘅，係對你將來成長咧係好有幫助嘅。人哋幾歲就開始鍛鍊佢自己，嗱1、2歲都要鍛鍊佢自己去食飯，2、3歲咧就開始鍛鍊佢自己着衫，呢啲係鍛鍊佢獨立。你哋就喺度亂講。如果我親阿媽仲喺嗰度啊，我使做呢啲嘢咩？佢一定好錫我，一定會對我好好。就係因為佢冇生你，所以你對佢有偏見。係咯，然之後你知道嘛？我讀初中嗰時啊。我有個朋友仔，即係嗰啲男同學啊，我好中意佢啊！你知唔知？人哋冇乜嘢就寫個小字條啫嘛。佢啊就喺嗰度，係喺度同我我同我阿爸較仗咯喎。佢話我同人哋拍拖點樣喎？然之後話搞到老師嗰度去。你有冇諗過我個面啊嚇？咁我就同佢寫啲小字條啫嘛，又冇做乜嘢。你就係夾硬同我要我同佢分開。喂，你老師，你幫我教佢啊！我講過好多次嘅呢樣嘢，一講咧佢又會嘈交，你幫我教下佢。呢一樣嘢你10幾歲，你知唔知喺你懵懵懂懂嘅時候，如果佢唔及時去阻止你嘅情況下，萬一你同呢個男仔發生咗啲愛情，跟住咧有咗個小西瓜點辦？你寫小紙條，慢慢就會形成一種愛，形成一種中意，唔係愛。你嗰個佢係只能夠講中意。講唔上係愛下，萬一到時發生咗啲乜嘢，男女之間嗰啲爬山嗰啲事情 ，OK， 有咗小西瓜，去夾嘅時候，邊個傷身體？你點知啊？我啲同學仔，人哋個個都有男朋友。你讀書嘅時候，你唔認真去讀書，你點解要去？你正常嘅阿媽都唔會俾自己個女去拍拖啦，而且係初中喎。但係當時我真係好中意佢㗎，你知唔知嗰個男仔佢好有才華，佢好靚仔，佢好叻㗎，佢喺學校度乜都優秀㗎。點解講到人哋咁樣嘅喎？而佢又唔係初中生，你睇得出佢優唔優秀？初中生唔通你為咗呢一棵樹放棄成個森林？點解你喺初中嘅時候你唔認真去讀書，然之後到大個咗之後，知道自己想要乜嘢先再去選擇呢？佢就係要面，就驚我考唔到嗰個高中，一直就唔准我出，後尾就唔准我出去咯。成日就叫我喺屋企度讀書，仲請埋一個嗰啲咩家教喎，成日夾住我度讀書，一定要考到佢中意嗰隻高中。你話啦，有咁樣做阿媽嘅咩？如果係我親阿媽會咁樣咩？唔准我出去玩喎。直播間朋友仔，我想問下呢個後媽做得啱唔啱？啱嘅扣1，唔啱嘅扣2。你唔好同我喺度耍嘴叻，你睇直播間嘅朋友，
你仲話佢唔係？你問下佢啦，係咪啊？到當時啊，我然後話俾佢認為你知道後母做得啱嘅溝一，唔啱嘅溝二，你自己睇公平。你唔知道唔好，你就亂講嘢。我同你講，佢夾到我考到嗰個高中啦，係咪？開心到咩咁喎？請埋佢外家嗰啲人嚟飲喎，你話我擺埋酒添喎？你話啦，係咪佢要面啊嚇？佢好有面啊佢，攞我係我嚟為你而貼高佢興。面啊！阿君君，我係為你而高興啊！你知唔知？你考得到好嘅學校，就證明你嘅成長嘅路程咧，以後係會好順利。我希望你係一直咁樣落去，係咪？俾咁多人，我叫咁多人嚟咩嘢，亦都係俾個面子俾你，知唔知？係為你好，我都唔識點樣同你講。阿安安老師，呢個係好嘅後媽，我睇到直播間啲朋友仔打咗呢個字嚇，我覺得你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而且咧將人哋嘅好心咧當乜嘢啊？我真係服咗你咯！如果呢個係你親媽嘅情況下，佢打你根本唔使俾面，就係因為佢冇生你，所以你覺得佢做所有嘢都係你對佢有偏見，佢做任何嘢你覺得佢衰。好啦，人哋憑乜嘢要請晒嗰啲人嚟去慶祝你考上呢個高中啊？你以為讀到高中嘅係佢得咗知識啊？係佢得益啊？你真係搞笑噶啦！佢係要面，就係要乜嘢面？你唔係佢親生噶，佢有乜嘢面？人哋明明30幾歲嘅時候可以生嘅，人哋唔生，人哋選擇唔生，湊大你，要乜嘢面？佢自己懶啫。如果自私嗰啲媽媽早就為自己着想啦，早就生咗啦。佢啊就自己驚自己醜，就好驚生個仔，到時要黐佢，生得醜。佢好醜咩？就係醜。有幾醜啊？我阿媽咁靚，我阿媽幾靚啊！你冇睇嗰啲相片啊？你媽好靚。梗係啦。哦，即係你覺得佢唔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自己醜，驚生到個仔似佢。係啊，我講火先啊，有粉絲燈牌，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好嘛？粉絲燈牌走一波吓，粉絲燈牌走一波先，真係後媽難當啊，唔係講笑嘅，唔知足啊呢個女，真係。然之後你知唔知啊？我讀高中嘅時候啊，連選課啊，佢都要夾住我啊！你知唔知啊？一樣嘢都係佢夾住我做啊！我真係好驚我冇啊貼佢個面啊！你知唔知啊？我去考個大學，我明明都唔想去讀嗰啲咩會計嘅，你知唔知？佢硬係要我去學嗰行啊！話好揾工作啊，乜嘢啊！我啊本身咧，我就好中意唱歌嗰啲嘢噶嘛，我就好想學嗰啲音樂乜嘢，佢就唔俾喎，佢唔俾喎，就係叫我去學嗰樣嘢喎。我同你講啦，音樂呢家嘢咧係有錢人家去玩嘅嘢。如果你讀咗出嚟嘅情況下，對於你嘅工作一啲都冇好安排，你知唔知道啊？就係咯，只有更加多嘅銀紙，你先至可以往呢方面嘅方向發展。其實女仔讀會計，你出嚟嘅情況下，起碼你將來有一份穩定嘅工作，唔使拋頭露面，就喺辦公室做嘢。其實佢幫你諗得妥妥掂掂嘅，我就唔明白你諗到人哋咁壞。你屋企乜嘢家境？你阿爸好有錢咩？當時我同佢講嘅，我話你讀會計咧，會計呢樣嘢咧就越老越值錢嘅。我人哋幾多退咗休出嚟都仲去幫人哋做盤帳都有銀紙，又唔辛苦係咪啊？如果你話去嗰啲大公司啊，就算個老總都要睇你嘅數嘅。我同佢講過好多呢啲嘢。係啊，你係真係越老越值錢嘅呢一樣嘢。你到老咗，你仲可以接人哋啲公司嚟去做自己嗰筆數，幫人哋做數，就係咁簡單。好心作雷劈。但係我唔中意咧，我都唔中意嗰啲嘢咯。你懂幾多啊？你10幾歲，你懂什麼啊？你10幾歲，你懂得呢邊啲工作好，邊啲工作唔好咩？你懂咩？到依家你知唔知啊？佢連實習嗰個公司啊，都係佢幫我揾到噶，喺度實習。我唔中意喺嗰度啊，日日坐喺辦公室嗰度，冇一啲意思都冇啊！你話我都唔想喺度實習咯。收聲！你生喺福中不知福，你要感恩你嘅後媽，你知唔知？你好慶幸你娶到咁樣嘅後媽，你行踩一步娶到個惡毒嘅後媽，你睇賤過隻條狗噶啦！我同你講，你係乜嘢嚟㗎？你又上嚟講，你又冇做人哋後媽，你點知啊？你冇後媽，你又點知啊？我冇做人哋後媽，但係咧我又冇後媽，
但係我好慶幸我阿媽生到咁多個，我哋冇書讀。但係你要好慶幸你阿媽，你嘅後媽咁為你着想，處處為你着想，處處為你鋪好你嘅前路，你要感恩佢，你知唔知道？佢咁樣同你鋪你嘅前路，如果俾你自私一個後媽，佢生一個，佢當你係傻啦，佢養你。依家幾多人離婚，你都冇睇過幾多人離婚，嗰個小朋友個下場係點樣㗎？嗯，你呢個係一個好嘅後幾多人離咗母。婚嗰個下場，有啲咧自閉症，有啲即係心理有問題啦，有啲咧就俾個後媽糟質到點樣啊？你自己睇睇啊！嗯，睇電視，你多啲喺直安若個直播間聽聽安若個直播間，幾多人喺後巴？我哋曾經做過個粉絲，聽佢個直播間，人哋嗰啲人離咗婚個小朋友，我哋都聽過好多感動到個小朋友。俾後媽糟質到點樣，我哋都流眼淚，你知唔知？你好慶幸有個咁好嘅後拱出去媽啊！天寒地凍，拱出門口啊，拱出陽台去吹嗰啲冷風啊！你真係哎呀，之前有一個自己親媽㗎，佢嫁咗帶住個仔去啊，俾人哋後巴嚟糟質啊，冇飯食啊，去執垃圾俾個阿嫲嫲嚟睇病啊！你已經好慶幸，好慶幸有個咁好嘅後媽啊！你即係唔知你前世係做咗乜嘢姻緣啊？遇到咁好嘅後媽，佢上一世拯救咗銀河系，佢自己唔知，仲要唔知足，唔識得感恩，覺得樣樣只係因為佢冇生到佢做乜嘢咧就覺得佢係都係衰嘅。嗱，有粉絲燈牌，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吓，仲爭162個粉絲燈牌，呢一場直播可唔可以做夠162個粉絲燈牌？2171個人。如果你後媽自私少少嘅，佢將佢個 BB 生出來咧，你可能亦冇今日咁幸福。我同你講，亦唔會，你個後媽唔會為你處處鋪你個後路。同你講啊，你要知足啊，你要感恩啊，妹妹，你冇咁唔識得感恩感恩你個後媽先得噶。佢寧願犧牲佢自己，佢嚟為你鋪後路。你諗諗啊！你又唔知道乜嘢，你就講咩咋？你知唔知啊？我舊年我阿爸走嘅時候，人哋賠咗嗰啲銀紙啊，佢就收埋，你知唔知啊？佢收埋就唔想俾我，點知道佢會攞去做乜嘢啊？人哋收埋啊，諗住第時幫你做嫁妝㗎。佢有冇同我講？你點知啊嚇？佢有冇做？你點知啊？佢講你就信啊？咁你問佢啦，點解收埋？咁我問你啦，如果人哋唔係諗住俾你做嫁妝，咁點解你會知道密碼啊？吓，講啦，驚人哋講佢咯，驚人哋我嗰啲惡人驚乜人哋講你？如果人哋唔係想俾你做嫁妝，點解要俾你知道密碼？你講。就算嗰筆銀紙係你爸爸賠俾你後媽一個人，係你後媽嘅，佢都係仲有一半係你後媽嘅，有一半係你嘅啫，有一半佢依家唔俾你，而係你未成家。如果佢依家俾晒你，你使一世往後你點樣過啲日子？咁我依家要用，我攞咗點又做咩喎？叫你哋上嚟喺度講我喎嚇，我攞咗咪攞咗咯。我攞咪我攞老豆嗰啲銀紙啫嘛，關你哋咩事喎？咁你攞咗去邊度？而家做乜嘢？唉，就發瘟。我有用咯，我梗係有用咯。你用去邊度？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後媽冇話唔俾呢筆錢你用。如果你真係正途有用嘅情況下，你講下俾人哋聽，你攞去邊度用？人哋唔係唔俾你用啊！而家我依家有個男朋友。啊，有男朋友啦？會唔會俾人？你嘅後媽會考慮到你俾人騙錢啊？係啊，騙錢啊！你唔好亂講嘢，我男朋友不知幾好啊，人哋幾叻啊！我都同你講，我呢個男朋友佢好叻㗎，做嗰啲咩 IT 㗎，人哋自己做生意。佢話一畢業啊，佢同我哋係差唔多咁大㗎嘛。畢業未啊？大學畢業㗎嘛，畢咗業啦，佢想自己做生意，佢話開一間嗰啲公司仔，咁唔夠銀紙啊嘛，我哋識咗好耐㗎啦，我未畢業嗰時就識咗佢。你攞咗呢筆銀紙攞過俾佢啦？佢同我講，佢如果話嗰個公司開起嚟嘅話咧，咁咪然之後咧就到時就會賺更加多嘅銀紙。
咁你知唔知道你男朋咁公司就娶我友？咯咁樣嘅。咁你知唔知道你男朋友嗰個計劃啊？嗱，公司而家開咗未？佢有冇點樣創業嘅計劃？有冇同你講過？阿君君啊，如果你真係正正經經嘅男朋友，你帶翻嚟，你同阿媽講，阿媽覺得如果係可以嘅話，你同我講一聲，需要我都會支持嘅。如果唔係話你咁樣偷偷地攞去嘅，你知唔知？你攞咗去呢個男朋友值唔值得你信任呢？係咪啊？點知你喎會唔會似以前咁樣喎？就人哋拍個拖咧，就喺度左三左四，然後又話人哋乜嘢喎？咁係因為你初中，人哋先至阻止你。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一下你啊，你而家同呢個男朋友拍咗幾耐拖㗎？我哋識咗成年長噶啦，成年咁就俾30皮人哋開公司啊？ 35啊！哦，你有冇摸清楚佢個底先㗎35個啊，俾晒啦。冇我轉咗20個俾佢過下啫，開始啫咁樣。開始咗咪間公司做乜嘢㗎？開始咯，佢做佢嗰啲 IT 乜嘢嘅，我唔識咯。你有冇去過佢公司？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嚇，粉絲燈牌走一波。租咗一個嗰啲辦公室咁樣咯，其他啲嘢我就唔清楚啦。咁佢就話開始嘅時候咧，我一開始佢需要一筆嗰啲資金轉咩開始啊嘛，我就俾咗成10個佢。咁過咗1個月嘅時候咧，佢又話嗰度仲有乜嘢周轉唔到啊乜嘢，我然後將嗰20個又俾咗佢。啊？咁即係30個俾晒佢啊？係啊，咁我嗰啲銀紙係我老豆留俾我嘅，我點用都可以啦，關你啲咩事得係咪？唔係話唔俾你用啊！我哋到目前為止都冇話指責你攞咗去或者點，只係驚你俾呢個男人呃，因為你唔清楚佢個底細啊。唔會㗎，人哋話咧，到時公司呢度話好咗之後啊，咁你有冇去睇過？過？有冇實地去考察過佢個公司？你要乜嘢都要清楚知道你啲錢用咗去邊度。哎呀，唔係你大嗱嗱。你唔係你大嗱嗱花咗30個，你乜嘢都唔知，你就真係等俾人呃咗你，都仲要同佢數埋銀紙。唔係啊，我去到佢嗰度嘅時候，人哋租咗嗰啲辦公室㗎，佢咧就2個人喺度開工咯。佢哋一個成功嘅男仔咧，唔會向女士嚟伸手借錢。唔係，我想聽聽你話2個人喺度開工，點樣開工啊？可唔可以講嚟聽下？佢就係攞埋啲電腦，然後打電話咯，整嗰啲嘢咯。佢話佢哋公司就係做嗰啲咯。死咯，佢唔會做嗰啲打電話去。就2個人做嘢啊？佢嗰啲網絡嗰啲嘢㗎，我唔係好清楚咯。就成間公司就得2個人啊？係啊，其他嘢我就唔清楚㗎啦。就咁用電腦，跟住就咁用電話打電話㗎？係啊，不過佢平時都唔準我去佢嗰度咯，好少見得到佢嘅。點解咧？咁光明正大咁，點解唔俾你去佢嗰度咧？佢話未到嗰個時間咯，有啲嘢我唔可以參與噶咯，有啲嘢咯。唉，凍過水啦，你30萬妹仔。唔係啊，你做啲乜嘢？你做啲乜嘢？佢做啲乜嘢項目可以唔俾你去嗰度噶？反正平時啦，我就同佢啦，就係手機啊、網絡嗰度同佢傾嘢嘅，好少見到佢嘅。即係你而家平時都冇出街㗎，冇同佢出街。唔係啊，即係嗰啲係大 project 嚟，係咪？唔可以俾你知。大家嗱，你哋唔好打咁多嗰啲字出嚟啊！等下咧好麻煩嚇，幫我上一波正能量先，正能量打一波，唔好打嗰啲太多嗰啲寫嘅有個騙咩騙字，因為咧機器人佢會檢測到，然之後我個直播間會避乜嘢嘅啊？嗱，你嘅後媽關心嘅目的係可以打凍過水嗰啲，打凍過水嗰啲冇問題。凍過水啦，你嘅30萬，我同你講啊，你日後仲有好多困難，你阿媽點樣幫你啊？你嗰啲錢唔係一下子俾你攞得晒去咁樣敗晒㗎。一個成功嘅男人唔會向女仔伸手借錢㗎。死咯！咁如果人哋有困難，係咪佢都同我傾咗咁耐咯？你話啊，平時咧有困難佢有父母㗎嘛，有兄弟㗎嘛。點會呃我咧？我哋咧就先唔討論你咩啦，但我即係就齋聽你咁樣講，呢個男人呢間公司信唔過，唔靠譜。喂，呢明啊，佢做嘅嘢唔靠譜。你有冇睇過咩認咩業執咩照嗰啲嘢啊？
我都話冇點樣去過嗰度咯，我點知啊？我就見過一兩次咋，仲同埋嗰啲視頻嘅時候睇得到嘅成個咁公司佢嗰啲情況咯，但係咁佢嗰啲細節嘅每個月嘢冇俾我睇到。嗱，咁嗰間公你司未必係佢嘅，或者係佢同人哋打工嘅，帶你去睇一睇啫。阿君，唔係阿安老師，你幫我睇啲啊！我見你直播間都有時幫人哋追款嘅，你睇啲可唔可以？你先唔好心急，我哋阿唐姨啊，你先唔好心急，我哋了解下先。咁大筆銀紙喎，真係。哦，佢阿爸真係用條命換翻嚟嘅喎。喂，呢個君君係咪？係，你係轉帳啊，定係做乜嘢㗎？梗係轉過俾佢噶啦，仲可攞現金俾佢咩？咁隔得又好遠下，隔我呢度。轉帳係咪？係。轉帳都唔怕嘅。咁而家你有冇考慮過嗱？你讀過書嘅，咁你有冇考慮過點解人哋唔俾你上去辦公室嗰度啊？佢話啱啱開始咯，嗰啲嘢咧，仲有唔係全部係佢嘅，仲有一個同你哋唔好打嗰啲報乜嘢嚇，嗰啲咁嘅敏感字眼，一陣間我直播間被封嘅，可唔可以？直播間朋友仔凍過水你可以打，但係你唔好打嗰啲報乜嘢嗰啲，麻煩晒，打369可以。1.4啊，52蚊幾咯，咁樣咯。52蚊。你個心咁容易滿足㗎，妹妹。有冇送過花？有啊，佢話寄過。送一支啊？係咁，佢嗰啲係嗰度咩團嗰啲送過嚟嗰啲咧，你哋兩個係異地㗎，阿玲明、阿君君。唔一定係異地嘅呢個。咁佢美咩團嗰啲係送幾多支㗎？一般一集就有啲9支咯，嗰啲嘢啊。哦，9999啊，嗰啲係啊，人哋不知幾浪漫又好咯，對我咯。佢經常我話好肚餓，佢就幫我點外賣噶喎。哦，咁佢幾大年紀啊？佢大我少少，差唔係好遠，4、5、6歲到啊咁啊。哦，4、5、6歲左右。聽佢畢業。佢大學畢業嘅時候同我差唔多時間啫，佢比我讀多幾年㗎咁樣。嗱，其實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嗱，既然你知道佢間公司個位置喺邊度啊，咁你自己有冇話偷偷地去再去睇過啊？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嚇，仲爭150幾個粉絲燈牌，粉絲燈牌走一波好嘛？佢一直叫我唔好過去咯，打攪佢哋咯。佢話佢經常仲出差嘅，都有時過去佢唔係嗰度嘅咁嘛。叫我去嗰度唔方便，因為佢幾個男人一齊住咯，咁樣話咯，我冇去啊。幾個男人一齊住？係啊，啱啱起步啊嘛，人哋好困難㗎。我建議你就即係嗱，你而家即係假如搞掂晒成件事之後咧，你就先去睇一下呢間公司到而家仲喺唔喺度先。咁啊，關注一下主播先嚇。第一次刷到朋友，第一次刷到安玉嘅話，關注一下我嚇。你先去打探。視頻㗎，你知唔知啊？人哋啊2個人仲喺度加班啊，佢成個公司就係剩低佢2個人喺度加班啊。你先去打探一下，即係如果係租嗰啲辦公室仔嘅咧，你就先向有保安嘅就問下保安去打探一下呢啲消息，呢間公司仲喺唔喺度先。咁唔係嗰度，如果琴晚佢唔係邊度，一直都喺嗰度上班啦，一直喺度做嘢啦。琴晚都話打視頻，仲睇住佢喺度公司噶咯，成間公司都喺嗰度咯，點會唔係嗰度喎？佢有可能。阿君君，我仲有一個問題，我同你講，你去到佢公司，你去到佢公司，你睇睇有冇營業執照，同埋嗰隻乜嘢？有幾隻牌框喺度嘅，係佢個名嘅。如果係正經，反正我翻到我哋叔仔個公司好多啲營業執照啊，同埋嗰啲乜嘢工商乜嘢喺度困住嘅。如果係正經嘅開公司嘅咧，其實就冇乜必要遮遮掩掩，又唔俾你過去，又唔咩嘅，你點樣你都要真係先了解清楚。啊，嗰啲嘢仲好多嘢未整齊啊，即係話佢哋話咪仲未做齊嗰啲嘢啊，明唔明啊？你冇咁單純啊，你一開始乜嘢都齊咗咩？你冇咁單。嗰個公司搞咗幾耐啦？已經，你知咪先？你明啊？阿君君，
你知唔知喺度佢間公司嘅名？我教你一個方法嚇，好簡單嘅，現場你可以去查。啊？我唔知喎，佢咪起名先喎，佢話到時就攞我嘅名嚟起名咯。你男朋友到即係問你借錢到而家佢間公司起步啦，到而家用咗幾耐時間啦已經？佢從起步到依家先3個幾月㗎。 3個幾邊個係月所有法人啊？嘢都做齊晒㗎啦，你唔好傻啦，嗰啲九三，你問下佢咩營業邊個係法人啊？執照啊，嗰邊個法人啊？啲乜嘢基本上都已經係完善㗎啦。有人喺個做嘢嘅情況底下，佢所有資料啊，所有乜嘢都已經齊㗎啦。唔係，我覺得你哋一班人係咪我嗰個我嗰個後媽請過嚟㗎，喺度講㗎嚇，講咗咁多嘢喎，一直喺度搞震，真係好似我同男朋友分開係咪？係咪喺度眼紅啊？你哋？我哋完全都唔識你後媽，我哋為你好，我覺得你好單純，我哋為咗你嘅財產安全喺度保護緊你，亦都唔會識你後媽。咁點解我同你哋講嗱，我同你科普一下先好嘛？嗰個咩營咩業執照唔需要一個星期，係有啲地方一個星期，但係有啲地方當日就出咗嚟噶啦，唔需要噶吓。咁你做乜嘢要3個月？法人係邊個？你叫佢一查，知道好容易查得到噶。只要你知道佢公司名，你就照用一個天，有個天字開頭嘅3個月公司都未起名，呢個係冇可能嘅。你哋唔明㗎啦，人哋開始我話你知啦，人哋係資金不足啊嘛。如果係夠嘅話，一開始咁嗱聲全部搞掂啦。咁我俾咗嗰啲之後佢先慢慢起步㗎。人哋咧先啱去做嗰啲嘢，真係好多嘢嚟唔切做咯，仲有唔夠銀紙啊！你明唔你清醒明啊？啲啦。粉絲燈牌走一走先啊！粉絲燈牌走一走。上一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安若仲爭150個粉絲燈牌，可唔可以上一上一個粉絲燈牌啊？未關注嘅朋友點樣關注好嘛？同埋咧就係打一波正能量先，正能量打一波先好唔好？唉，呢個姐姐仔真係你冇咁天真啦，好唔好？聽下呢啲阿姨講啦，我同呢啲阿姨根本又唔識，個個都係為你好。我都講咗你咧，社會閲歷太淺啦，上嚟我都驚話係你驚你俾人呃。咁而家阿安老師你睇啲啦，睇啲有冇辦法可唔可以即係幫下佢啦，好唔好？攞翻啲銀紙攞翻嚟。如果真係攞唔翻咧，就認命啦，好唔好？阿君你要吸取教訓，以後你真係唔好咁傻啊！講嚟講去你就想要翻嗰啲銀紙啫，講到底你就好想佔要嗰啲銀紙㗎，係咪？你而家俾晒你男朋友阿君啊，你而家俾晒你男朋友，佢又點攞得翻嚟啊？就係驚你俾人呃咋？我哋講咗咁多嗱，我年紀啊肯定比你細噶啦，我都清楚呢個即係你所講所描述出嚟嘅呢個男人開嘅呢間公司到底係一個咩回事？我就唔相信你嗱，你讀到大學咁上下，學識有翻咁上下，見識都有翻咁上下，你冇可能唔知道乜嘢係正路，乜嘢係唔做得噶嘛？93我所以93你好多嘢你唔清楚，係咩名？開咗3個月工。所以我建議你，所以我頭先就建議你，如果係搞掂晒，你就先去你係咯，你個營業執照出咗嚟，你間公司冇可能冇名㗎。唔係你一去辦嗰隻咩？我係代表法人啊嘛，我去辦啊嘛，我一去辦已經係嗰隻名㗎啦，已經叫我簽名㗎啦。所以我就係同你講，你先去即係嗱，佢租住咗個辦公室，佢肯定如果佢喺嗰度做嘢嘅，佢附近嘅或者係隔離嘅，都肯定知道呢間公司嘅情況嘅，大概都會知道一下。所以我叫你去問一下，等你面對呢個現實啊！我哋講。好喎，嗰啲佢點都俾我睇㗎？佢就話身份證號碼都唔知咩？就係一個字嘅咋？唔係佢身份證號碼，你知唔知？咁你電話號碼知唔知啊？唔知喎。平時就喺小薇嗰度聯繫佢出嚟㗎。係啊，咁有小薇得啦，使乜
電話號碼喎，真係老土俾咯，你你哋，點你哋樣乜嘢都做？可以啦，可以你打點樣做電話又可以女朋友點樣㗎啦。啊？唉，真係一問三不知，你點真係你話你讀大學喎，你哎呀真係激死人咯！呢個你唔知咋，又唔係肥仔我唔知，我好了解佢㗎，你知唔知啊？佢日日幾時瞓覺，幾時食早餐啊，幾時做乜嘢我都知道㗎。你哋真係嘅，你哋唔知唔代表我唔知㗎嘛。咁其他重要嘅嘢，你一問三不知咧。咧。問題係嗱，你大嗱俾30皮人哋出嚟開公司，你又唔知人哋公司叫咩名，人哋個身份證你又唔知，咁你又俾30皮人哋。嗱，想幫佢查下現場，想幫佢查下都唔知道嚇。有粉絲燈牌嘅朋友仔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同時大家打一波666正能量打一波先。叫你去我想問下實地考察一下呢你哋間公司仲喺唔喺度，你又呢樣又嗰樣又唔肯去做，咁你哎喲真係我都好想問你，有一個戀愛腦啦。係咪你拍過拖啊都要查下人哋身份證啊？梗係啦要查下嗰啲嘢。咁梗係啦俾咁多銀紙俾人哋，咩都唔知。哎呀，我真係俾你激死。啲愛就好啦，要做咩要知道咁多嗰啲嘢喎？係咪？我知道阿君君，佢中意我，我係一個中意佢初中學生啊！我借咁大筆錢，我起碼知道人哋屋企喺邊度，電話邊度，父母姓乜問乜㗎啦。你點解筆錢咁大，連人哋嘅電話號碼都話唔知道㗎？你冇咁戀愛腦啦！你咪先，你叫佢上咪得唔得？嗱，見到好多朋友仔仲未上粉絲燈牌，安若仲爭120個粉絲燈牌，有冇30個人同我上一波粉絲燈牌嘅？你哋想做咩啊？叫佢上嚟，你又想鬧人哋啊？鬧我就好啦，你要鬧埋我男朋友。我哋邊度有我無啦啦鬧佢做乜嘢？嘢？君君，你冇咁傻啦！咁多阿姨講你，安老師講你，你都唔，你自己都仲未醒嘅。你叫佢上嚟，人哋就揾得到佢啊嘛。呢銀紙你都知道講啦，係你阿爸換翻嚟嘅，你知唔知？你真係啊咁啊大嗱嗱咁亂咁揈俾人哋。阿姨話你戀愛腦啊，我覺得戀愛腦你仲要加埋個燒壞腦啊，你知唔知？哎呀，你快啲啦！你真係你咁樣，你對唔住你阿爸啊！我覺得你哋就係一個二個喺度怪我，咁冇人怪你啊我哋都銀紙我俾佢，我願意啊，我就係想俾佢點喎，我就想佢發達，我就想同佢一齊。咁你想佢發達，你咪叫佢上嚟咯。安安老師仲有好多發達嘅路子俾佢㗎，你叫佢上嚟啊！我哋唔係話阻止你同佢去拍拖或者點，我哋係真係驚你俾人哋呃咗呢30皮。固然之，佢係真係做實事嘅，我哋真係都冇問題冇意見啦。只不過係你講你所描述出嚟嘅嗰個男人唔靠譜啫，即係我哋聽落唔靠譜，所以幫你去考察一下啫。咁我依家我叫佢，萬一佢又唔肯上嚟啦？你試一試先啦，你既然講到佢咁中意你㗎，你試一試嘛，係咪啊？你既然我哋好似講極你都唔醒嘅，咁就只能夠話叫你上，叫你男朋友上嚟嘛。咁我依家發個信息俾佢咯。發信息？嗱嗱聲發啦！你打電話啦，大佬啊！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好冇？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喺呢個位置點擊入去上一個粉絲燈牌先吓。你明啊？你而家打住電話啦。人哋呢個時候啊，就因為嗰啲咯，人哋到依家呢個時間啊，佢上緊班㗎。如果亂打電話俾佢，會要鬧我咯。你打咗先，你無啦啦人哋鬧你，乜做乜嘢？就打個電話啫。啊？你打個綠泡泡電話。明唔明？你唔好嘈住先，我依家俾嗰啲俾佢睇下咯。仲爭108個粉絲燈牌，有粉絲燈牌嘅朋友仔再上粉絲燈牌先吓，上粉絲燈牌先好唔好？1毫紙嘅咋，1毫紙人頭未上粉絲燈牌嗰啲，幫我上一個粉絲燈牌先。你打而家打下。做咩走咗落去啊？你做咩靜音啊？你俾我哋聽下嘛？唔係嗰個係我啊！我呢度隔離嗰度有人嘈啊！我做咩佢走咗落去㗎？
佢咪走去打電話啦，個傻女。哎落尾呀，打電話啊？唔使啊，喺國外唔方便咯。佢出國冇同你講㗎。佢今早先出㗎，佢話我今早冇話我知咯，我琴晚仲同佢視緊頻，佢話仲係公司度加班㗎。媽唔身體唔舒服，你嗌佢轉兩皮嘢過嚟先，得唔得？啊，呢個試一試佢，得唔得？嗱，你我哋咁多人去講你，好似你都仍然係唔清醒，咁不如你嘗試一下我呢個方法得唔得？如果佢肯去轉帳兩皮，一啲作用都冇嘅。但係如果我喺呢一度我自己開直播開咗3年啦，我接過好多嘅案例。如果你相信我嘅情況下，你而家叫佢轉兩皮嘢俾你，其他電話打。嗱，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好唔好？粉絲燈牌走一波吓，粉絲燈牌走一波先吓。嗱，佢吸咗喎，接咗又吸咗喎。你再發個信息過去，你而家急需用溫水去吞服就得啦。你而家再發條信息過去，急需兩皮嘢，我媽呢邊要用。好，我而家發俾佢。嗱，我仲爭98個粉絲燈牌吓。人頭上一個粉絲燈牌嘅咋，喺呢一個位置。可能真係我錯咗。所有媽，我錯咗啦，我唔該唔聽你嘅，唔應該唔聽你嘅。你阿君君，你知道錯咧，以後你唔好咁容易信人，知唔知？踏踏實實，唔好諗埋嗰啲咁嘅，即係異想天，要一步一個腳印嘅，知唔知？你唔好，哎呀，你真係太容易相信人啦！而家搞到咁樣。嗱，自己嘅後媽幫你鋪好晒條路，你唔信。喺你初中嘅時候，自己去拍拖，人哋阻止你嘅情況下，你又覺得人哋如果係親生嘅媽，絕對唔會咁樣。人哋下樣樣嘢為你好，你唔信 ？OK， 而家清楚啦。你而家應該點辦啊？唔知啊，點算好啊？依家佢同我阿爸攞微。而家我同你講，依家你返你阿媽嗰度。如果你係轉乜嘢帳嘅情況下呢，呢邊有小樂，我可以幫你揾，先去無子叔叔369嗰度立嗰啲乜嘢案，明唔明？好。因為佢綠泡泡佢係有真名喺度嘅。不過我唔知佢有冇用人哋嘅綠泡泡喎，真係好難講喎，有時候啊。先去，你有張相拍？相就有。安安老師，分頭行動啦，好冇？阿君君，你返嚟，我同你去369。阿安安老師。你先去揾369立咩案先？之後呢，你再需要啲乜嘢律，你再嚟揾我。咁樣係咪？係。好，唔該晒你。媽，我依家就返去，我依家係個實習嗰個公司嘅宿舍度。好啦，你快啲返嚟啦！而家呢，唔俾人哋呃，即係所以話人教人一次，人教人呢永遠都教唔到嘅事，教人一次就知道噶啦。依家知道邊個對你好未啊？咪太大件事啦！咪就係發生咗大件事，人哋佢先至知道衰咯。對唔住啊，媽，我唔聽你話。我知道你其實你幾好嘅。你內心唔承認啊嘛，其實你不嬲都知道你媽好嘅，你內心唔承認啊嘛，你叛逆啊嘛，你反叛啊嘛。我知道啦，安老師，對唔住啊。
多謝安安老師，唔係我真係呢個女唔知幾時先教得佢聽。所以咧，佢喺叛逆期嘅時候咧，你同佢講道理冇用嘅，會聽唔入嘅喎，聽唔入噶。你要俾佢去做，你要等佢知道，你要帶佢行出，你要帶佢行出嚟事實嘅真相呢一度。我知，問題呢個錯試得太大啦。唔怕，因為我唔知佢綠泡泡係咪佢嗰個乜嘢嚟嘅。如果有轉乜嘢賬嗰度咧，你可以打到時候揾小樂，小樂會教你哋做嘅，好嗎？好啊好啊，我咁大筆數應該可以追討得翻嘅。好嘅好嘅，君君你快啲翻嚟啊！嚇，咁你哋嗱嗱聲去嗰個乜嘢揾毛子叔叔先啦，好嘛？好嘅，多謝你啊，安安老唔師，使同埋多係謝你直播間咁多人聽我哋喺度發牢騷，唔好意思嚇，多謝晒。唔緊要，仲爭78。媽，我錯咗啦，我唔該聽你嘅，唔應該唔聽你嘅。你阿君君，你知道錯咧，以後你唔好咁容易信人，知唔知？踏踏實實，唔好諗埋嗰啲咁嘅即係異想天開嘅嘢，做人嘅嘢要一步一個腳印嘅，知唔知？你唔好，哎呀，你真係太容易相信人啦！而家搞到咁樣。嗱，自己嘅後媽幫你鋪好晒條路，你唔信，喺你初中嘅時候自己去拍拖，人哋阻止你嘅情況下，你又覺得人哋如果係親生嘅媽，絕對唔會咁樣，人哋下下樣樣嘢為你好，你唔信 ，OK？ 而家清楚啦，你而家應該點辦啊？唔知啊，點算好啊？依家佢同我阿爸攞微而家我同你講，依家你返你阿媽嗰度，如果你係轉乜嘢賬嘅情況下呢，呢邊有小樂，我可以幫你揾，先去毛子叔叔369嗰度立嗰啲乜嘢案，明唔明？好，因為佢綠泡泡佢係有真名喺度嘅。不過我唔知佢有冇用人哋嘅綠泡泡喎，真係好難講喎，有時候啊。先去，你有張相拍？相就有。安安老師，分頭行動啦，好冇？阿君君你翻嚟，我同你去369。阿安安老師，你先去揾369立咩案先？之後咧，你再需要啲乜嘢律，你再嚟揾我。咁樣係咪？係。好，唔該晒你。媽，我依家就翻去，我依家係個實習嗰個公司嘅宿舍度。好啦，你快啲翻嚟啦！你快啲翻嚟啦！而家咧唔俾人哋呃，即係所以話人教人一次，人教人咧永遠都教唔到嘅事，教人一次就知道噶啦。依家知道邊個對你好未啊？咪太大件事啦！咪就係發生咗大件事，人哋佢先至知道衰咯。對唔住啊，媽，我唔聽你嘅話。我知道你其實你幾好嘅。你內心唔承認啊嘛，其實你不嬲都知道你媽好嘅，你內心唔承認啊嘛，你叛逆啊嘛，你反叛啊嘛。我知道啦，安老師，對唔住啊。多謝安安老師，唔係我真係呢個女唔知幾時先教得佢聽。所以咧，佢喺叛逆期嘅時候咧，你同佢講道理冇用嘅，會聽唔入嘅喎，聽唔入噶。你要俾佢去做，你要等佢知道，你要帶佢行出，你要帶佢行出嚟事實嘅真相呢一度。我知，問題呢個錯試得太大啦。唔怕，因為我唔知佢綠泡泡係咪佢嗰個乜嘢嚟嘅。如果有轉乜嘢賬嗰度咧，你可以打到時候揾小樂，小樂會教你哋做嘅，好嗎？好啊，咁大筆數應該可以追討得翻嘅。好嘅，君君你快啲翻嚟啊！咁你哋嗱嗱聲去嗰個乜嘢揾
揾毛子叔叔先啦，好嘅，好嘛？好嘅，多謝你啊，安安老哦，師，同埋唔使客氣。多謝你直播間咁多人聽我哋喺度發牢騷，唔好意思啊，多哦，謝晒。唔緊要，仲爭78個粉絲燈，啲大道理可以叫得醒人，直接嗌佢去用行動去做，一步一步拉翻佢個思想出嚟。要佢面對現實。好啦，我叫安若。